好多人問小楊攝影影個 package 要成幾千蚊，憑咩先？嗱，今日咧我就帶大家睇下老闆 Coral 係點樣燒錢落你哋啲相度。首先，為咗唔想大肚媽咪同埋小朋友去逼佢舊工廈，聞住啲煙味等貨 lift，Coral 堅持貴租甲級影樓，為嘅唔止係嗰份尊嚴，仲有嘅就係呢度嘅 natural light。佢話咁我想啲客人舒服啲，唔想去啲污糟嘅工廈啊嘛。佢仲要唔識得慳錢買埋啲貴衫褲，呢一頂 U 幫冇要成800蚊，嗰度一塊布又幾百蚊，啲大肚裙又幾千蚊一條，仲要全部都係入口貨，唔係淘寶貨。佢仲要嘥晒啲時間去學兒童心理學，又同我哋開會研究 BB 啲脾性。你掂一掂佢咧，佢就會咔咔聲笑。所以咧，你俾呢幾千蚊，其實係買緊一個安撫大師同埋攝影大師。仲有啊，影 cake smash 成個潔癖人咁，除咗係都要用 vanilla cake 貴價嘅蛋糕之外，所有道具衫褲影完一定要我哋用嬰兒洗衣液洗，仲要用手洗添。呢度一日堅持最多只係接2單。佢話咁我想啲客多啲時間可以俾 BB 換片啊、扭下計啊、飲下奶咁樣，即係多啲時間可以不浮咯。不特止啊，影完相 Coral 仲唔中意 hard sell 啲客人買全相，所以我哋啲套餐咧底片都全送嘅。雖然我成日驚佢蝕租，但睇到呢啲相，唉好啦，呢份執着係1分錢1分貨嘅。